各位大家好，今日教你哋基本生存能力同基本日常生活嘅能力，教你哋啦。如果你要洗衫咧，要落呢啲洗衣粉落去呢個洗衣機度，然之後咧呢度開個掣教大家啦，呢度開個掣，跟住再閂埋個洗衣機蓋，然之後開呢個掣，然之後撳呢個掣，然之後咧呢度側邊要開個水掣，聽到啲水聲咧，開咗水啦，咁就洗緊衫噶啦。教你哋輕度智障同埋中度智障同埋嚴重智障嗰啲人士咧，教你哋基本生活、日常生活嗰啲就係使用嘅嘢同埋點用嘅嘢。一陣間等佢洗完之後咧，等佢嘟嘟嘟聲，跟住自己會跳掣噶啦。然之後自己熄掣，然之後咧要開蓋。然之後要一陣間仲要晾衫啦，呢度咁多衣架噶啦，總俾啲衣架噶啦呢度，一陣間要晾衫係要用嘅，到時教你哋點晾衫啦。感謝各位收看，因為咧近期咧有嗰個智力問題，即係智障人士咧唔識呢啲嘢啊嘛，跟住後尾佢母親死咗，然之後咧得返兩個仔喺屋企餓死啊嘛，就係咁咯。教埋呢啲日常生活同埋自理能力嘅嘢俾你哋睇啦。如果唔識嘅咧，可以參考我本人老玩家嘅嘢啦。感謝各位收看。